朱古力俾佢，就情人節當日冇告白㗎吓，淨係送俾佢。佢當住我面送俾其他嘅同校嘅韓國女生，係啦，佢哋唔要，佢就當住我面將粒朱古力抌落樓梯。Hello，歡迎大家嚟到 Wanderer Wellness Club 嘅第一個 podcast。咁咧，我哋咧就係會有身體啦、情緒啦、空間同埋自然心靈咁唔同角度咧，同大家一齊探索下 wellness 呢樣嘢嘅，等大家再活得平衡啲啦、清醒啲啦，同埋更加接近真實嘅自己。咁今日咧，我就請咗一個好正嘅、好特別嘅女嘉賓啦。就係如果我要用哈利波特嚟形容我今日嘅嘉賓嘅話，我咧就係榮恩。咁有少少論盡啦，有好多問題啊。但係咧 Anna 咧應該就係哈利波特入邊嘅伏地魔。可唔可以靚女版嘅伏地魔？因為梗係我唔係話佢個樣係啊，但係咧再形容得更加準確，佢應該係有妙麗嘅腦袋啦，再加上伏地魔級數嘅氣場嘅，係啦。咁啊，我第一次同 Anna 見面嘅時候係 time lapse 識嘅。咁啊，原本係一餐飯啦，咁發覺大家好好傾，又講唔完嘅話題，咁就識咗都好一段時間啦。咁我對佢第一個印象咧，都係一個即係第一眼啦，遠睇啊嚇，一日行到入去個餐廳嗰陣時咧，就會講哇，好靚女喎呢個，係啦。跟住佢就哇坐低，第一個同我講嘢就係佢係一個 super extrovert 嘅。如果 ENFP 即係呢個 MBTI 嘅人格分析嘅話咧，如果係 extrovert 嘅話咧，佢係比100%更加。我係差100分嘅，係啊，呢邊係的確係 ENFJ 啊，係啊，超級熱情啦，同埋 take care 人哋嘅。咁認識咗多啲之後啦，咁都係先知道原來佢咁有自信、咁了解感情嘅女仔咧，原來以前都係一隻醜小鴨嚟嘅喎，真係唔靚嘅後生，細路仔嗰陣時唔靚啊！佢又同我講啦，佢細嗰陣時又被 bully 啦，又俾自己中意嘅男仔拒絕啦。咁後嚟咧，佢就開始研究男性心理啦、親密關係同埋人嘅內在世界，咁就變成咗我哋今日見到一個又自信啦、又美麗啦、又正嘅戀愛獵人。咁 Anna 歡迎你今日嚟到我哋 Wanderer Wellness Club。Thank you， 多謝你邀請我可以同人分享。其實我好希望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啦，就好似你邀請我嚟咁樣啦，就係話希望可以幫到其他可能都係戀愛中苦惱緊嘅男女啦。咁樣，因為有時當局者迷啊嘛。但係有時我覺得知識係會幫到你咯。當你明白點解你會去有嗰種感覺，點解你會可能放唔低一個人，或者點解你會咁中意一個人？其實你會開始係一個鏡嚟嘅，塊鏡可以映照到你自己內在其實缺乏啲咩，或者童年可能有啲陰影係未完全好返啊，或者未完全正視啊，等等都係會反映出嚟。如果你唔去好好咁睇到或者承認嘅話，其實你好難喺親密關係中真係得到快樂。係咯，咁今日就由我呢個麻瓜去問下呢位伏地魔係發生咗啲咩事？OK， 如果你咁你用3個畫面啦，介紹翻以前嘅 Anna 啦，同埋今日嘅 Anna， 你會揀邊3個畫面啊？我諗係可能豬仔啦，第一，因為我細個係肥嘟嘟啦，又唔靚啦，係啦，而且成日出汗啦，運動又唔叻啦，又短頭髮啦，咁樣係啦，但係我好聰明嘅，咁豬其實係聰明嘅，好似你講咁醜小鴨啦，係啦，冇乜自信啦，係啦，覺得自己係唔靚啦，係啦，亦都係除咗聰明啊，冇乜其他優點啊，同埋其實好似係。嗰粒塵埃啊，個公仔卡通公仔咪個塵粒喺度嘅，微塵粒係啦，我係即係比較係啦，即係比較係唔引人注目啦，同埋唔中意講嘅。其實嗰陣時我一日講少過10句嘢。哇！即係好難相信。由 introvert 嘅極端去到 extrovert 嘅極端喎。係。咁你而家嘅話就可能係比較似隻豹啦，係啦，OK，我就豹啦，跟住因為其實貓係一種好容易可以代表到女人嘅一種動物嚟嘅，等間我會再講多少少啦。
蝴蝶啦，嗯因為其實我覺得係破蛹啦，由可能毛毛蟲好醜嘅變到佢非常漂亮、好靚係啦，大家都好中意，而且生命力都好強嘅一個生物啦，同埋可能天使啦，我覺得係啦，因為可能我發現咗自己可能喺人生中嘅經歷，就算之前好辛苦嘅經歷，其實你如果冇經歷過，你好難去同其他人講話我明白你嘅感受，所以可能係要逼我經歷咗，我先至可以用同樣嗰種能夠理解嘅角度同心情去更加好去表達到點樣去幫嗰個當事人。OK， 咁你曾經形容自己係隻醜小鴨啦。當時令你最難受嘅係人哋點樣睇你呢？定係你都係相信自己唔值得可以被喜歡呢？根本冇可能會有人中意我咯，真係嗰陣時。因為當時諗下一個短頭髮、戴眼鏡、肥嘟嘟，個樣甚至似男仔，淨係識讀書嘅一個女仔。咁正常男仔都未必好中意啦。咁女仔亦都會中意同啲識打扮，可能戴晒耳環、染髮或者指甲整得靚一靚嘅女仔。而你係一個即係短頭髮，爸爸媽媽覺得你洗頭方便啲啦，剪短啲啦，好熱啊香港。咁樣嘅情況底下，你又係着啲衫都係，好熱啊，着單車褲啦，唔好着咩裙啦咁樣，實用啲嘛。咁嘅情況係啦，底下成長嘅，咁你其實覺得你乜都好落後於人咁樣。OK， 咁你細個俾人 bully 嘅經驗咧，有冇影響你大個之後同人相處啊，或者談戀愛咁樣啊？由一開始其實幾轟烈、幾慘下嘅。第一係啦，轟烈嘅。第一就係有個同班同學係蝦我，蝦到係用粒XL size 嘅釘書釘，即係最大粒，揾釘壁布板嗰啲啊，揾啲嗰啲槍咧，釘書釘槍釘壁布板。佢係將成粒釘抌咗落個口入邊。咁癲！跟住我吞咗落肚，跟住入咗醫院嘅，因為佢驚嗰粒釘係會整穿你個腸。係蝦到咁樣，咁黐線嘅，係即係凌霸到咁樣嘅情況，所以校園凌霸我已經試過，亦都有女同學攞把戒刀出嚟，即係喺個女廁入邊，然後就攞把戒刀威脅我，就話你要俾我抄功課，你要俾我哋抄你嗰個考試，如果你唔敢做嘅話，咁我哋就戒花你塊面，或者揾人強姦你咁樣嗰啲，係完全係發生，即係唔係冇發生，我以為係我睇緊韓劇咯，係真係有，係啊，即係日本漫畫少少係現實係會發生，而且你一定係弱勢啲嗰個，因為你又唔係靚，咁然後你問我已經冇乜朋友啦，咁可能你會比較希望有朋友，咁你以為咁樣就係友誼咯，係啦，好扭曲㗎，因為我覺得細嗰陣時唔識處理啦，主要係啦，同埋跟住當時其實講起韓國，我的確中意一個韓國男仔同班同學，跟住然後我當時係咁醜樣嘅我，鼓起人生最大嘅勇氣，送咗一粒朱古力俾佢，好細粒啫，拇指咁大粒嘅啫，一粒朱古力俾佢，就情人節當日冇告白㗎吓，淨係送俾佢，佢當住我面送俾其他嘅同校嘅韓國女生，係啦。佢哋唔要，佢就當住我面將粒朱古力抌落樓梯。我而家為你心碎咯，而家完全男仔雙魚座，我仲記得有冇雙魚座影？救命！係嗰時好傷心，跟住自此之後就令我對即係可能係對戀愛關係係會好失望，覺得一定唔會有人中意我。唔緊要，你而家浴火重邊個浴火？係啊，你以前撲過火啊嘛，而家係重生咗，恭喜你！而家真係咁你會唔會特別渴望人哋嘅肯定啊？而家又或者好驚即係俾人再拒絕啊？當時其實第2年我就去咗外國嘅，跟住去到外國我都仲係覺得自己應該唔會有人中意，但其實我想講。其實你未必係唔夠好，係你身邊個環境點睇你，所以其實我覺得要諗一樣嘢就係，其實你會唔會身邊嗰班人，身邊嘅環境你要轉換一下咧？
因為其實我去到外國嗰陣時咧，我都係同樣咁樣嘅樣，但佢哋居然係咁讚我嗰邊啲男仔，佢就話：哇，你啲頭髮好黑漆，好靚，好似烏鴉羽毛咁靚。心諗個個亞洲人頭髮都係咁，跟住佢就：哇，你隻眼真係好有神，好靚。我心諗你隻眼靚好多啦，又藍又綠，係咪先？但佢哋就話：你隻眼好靚，覺得好似鳳凰對眼咁。我心諗你見過鳳凰咩？已經喺度不停咁好理性咁去諗，跟住然後佢哋就會話：你皮膚真係好好，心諗10個9個皮膚都好好噶啦，亞洲係啦，即係佢哋會不停讚你嗰邊啲男仔好熱情。咁跟住然後啲女仔就會話：譬如我話冇人中意我噶啦。跟住嗰個美國個女仔就問我，佢話：咁你想改變啲咩啊？我話嚇改變。佢話係啊，What would you like to change？咁樣問我，咁我就話嚇。佢就係啊，你想扮靚啲，我哋帶你去行街買衫咯。你問得好好啊，呢個問題。係，但佢10幾歲嘅仔細路仔係，即係 teenager 嚟嘅就係。呢個問題問得好好。係啊，佢話：So what would you like to change？你想點改啊？你想扮靚啲，我哋幫你捲頭髮。你想個樣靚啲，我哋幫你化妝。我有化妝品成袋。你想暗瘡冇咗下巴嗰粒，我幫你擺啲遮瑕膏。你想要你個 fashion 靚啲，我哋陪你去個 mall 度買衫，係啦，買鞋。咁你想改變啲咩啊？最緊要係你自己想變成點嘅樣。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完全係嗰刻係推翻咗我嘅三觀。係哇！佢咁細個就識問呢個問題，而家大個咗都有陣時。我諗係個文化係，即係怕你喺一個環境入邊，你係已經接受咗我就係咁噶啦。即係好多亞洲文化都係嘅，日韓啊、中國啊、香港嗰啲全部都係好多都係我就係咁噶啦。但係好少人會諗話我可以點樣去改變啊？係。OK，咁我覺得一個人長大係點樣嘅戀愛關係咧，就好多時都唔淨係關於眼前呢個人啦，同埋可能同你以前經歷有關啦。我哋以為自己淨係得到一段愛情嘅時候咧，真係想得到定係一個證明自己可以被選擇咧？咁可以諗下喎，我哋都。我覺得比較係其實你夠唔夠中意自己咯，即係我覺得你中唔中意自己比起人哋中唔中意你，你中唔中意自己比較重要。因為譬如話，其實你唔會遇到每一個男仔都中意你噶嘛，係啊，呢個係唔現實噶，即係唔會有故事入邊好似有個狐妖，每個人都好中意佢，唔會。就算你諗下美國總統都唔係100%，人哋都話個個都讚你好總統啦，係啊，係冇可能，你唔永遠唔會有100%人哋認同你，100%話你好靚。係咪先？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類型，真係好簡單。你可以係最好嘅咖啡，但係嗰個人淨係中意飲茶。你唔可以逼一個淨係中意飲茶嘅人去欣賞你呢杯咖啡㗎嘛。所以其實你嘅 job 就係話，我係一個如何做好一杯最好嘅咖啡，而唔係將自己變咗一杯茶。然後你就揾中意飲咖啡嘅人去欣賞你咯。好好啊！呢個比喻係啊，所以其實以前我會好努力將自己變咗一杯茶。但跟住我發覺。我唔係喎，我無論點變我都變唔到。你都係咖啡嚇，譬如嗰個男仔可能中意嗰啲歐洲類型嘅金髮藍眼長腿好瘦嘅，咁唔係我嘅身形，唔係我嘅類型，我頭髮唔會天生永遠漂到變咗金髮嘅。就算做手術，你隻眼都係唔會變到佢哋天生咁藍，咁你何必勉強？係啦，我都要揾到適合你而欣賞你嘅人，比起你盲目去追從一個從來都一開始已經唔係欣賞你嘅人重要。咁你認為你嘅童年經歷咧，係會點樣影響一個人長大之後選擇佢嘅另一半？我覺得我哋已經要去到一個位，係唔好為自己揾藉口。要承認童年有啲嘢係真係影響到我哋。因為你由細係得父母或者可能係你長輩，或者係你尊重嘅身邊嘅人，或者兄弟姊妹，或者你個群體入邊去學習。好似塊鏡咁樣去學習嗰啲人嘅 behavior 佢嘅行為。咁如果譬如話你個父母經常都唔喺你身邊，好忙嘅，唔係成日都回應到你嘅，咁你就會發覺自己係不斷追逐一啲對你冷淡啲嘅人咯。對你唔係咁好嘅人咯，因為你呢個就係你認知入邊呢個係愛嘅方式啊嘛。或者係你會發覺自己好努力去不斷討好人哋，而個男仔當你好似地氈地底泥咁。咁但係因為你童年可能就係你不斷要去做好多嘢，去證明自己係值得父母或者可能老師去被愛嘅。你一定要做一啲嘢先至可以換取個愛。咁你咪會以為自己只會喺一段感情入邊要做得更加多，你先會換到個對方嘅愛。
但反而係相反。嗯所以我覺得童年陰影係會影響，即係譬如我都會一開始覺得話啊，可能我有時都會，就算我係好靚、好有自信，好多男仔好中意我都好，我都會有時個男仔可能遲咗覆我嘅，我內心陰暗面都會浮出嚟㗎。唔係話冇，而係唔係話要你完全冇陰暗面，而係當佢浮出嚟嘅時候，你話哦，多謝童年嘅我知你有保護緊我。因為你會擔心，如果人哋唔覆我，我會傷心或者失望。所以你要學識感恩自己。即係話多謝你浮出嚟保護我，但係我而家已經足夠強大，我而家已經好安全。就算呢個人唔覆我，我都唔會因為覺得自己冇魅力，或者係我嘅錯。我已經全力以赴咗啦。所以就等件事順其自然啦。佢中意覆就覆，唔覆就唔覆。唔覆嘅話，我揾下一個都冇問題。係啦，所以你就要比較承認你過去嘅係會影響到你，但係你唔需要抹走佢。佢永遠都可以係你嘅一部分。好。咁點解咧？有啲女仔咧，明知即係啲關係好痛苦，都係好唔捨得啊！我覺得係因為冇贏咯，嗰種感覺。即係有時有啲人會覺得點解會係想爭贏咧？一就係自我咯，個 ego 咯，即係譬如你會覺得哦，如果個男仔中意我，就證明我贏。證明我有魅力，佢就為我折服啦。我贏咗佢啦，係我囊中物。有嗰種比賽心態啦。或者有時啲女仔自己會諗，佢係咪有第二個女仔？佢係咪有第二個中意嘅人？佢呢個社交媒體上面另一個係邊個嚟？我即刻同佢嘅比較係嘛？係啦，跟住你就會開始想贏過對方，因為你個自卑嘛。你覺得我一定要贏過對方，我先至為之係我係好咯。係咪？咁第二就係你已經投資咗，有啲女仔覺得我已經投資咗幾多日、幾多年、幾多月入去呢個人身上，我投資咗幾多錢，努力咗幾多次，拒絕咗幾多個男仔，拒絕咗啲咩機會，升職機會又好，調職機會又好，為咗佢。咁你會覺得我而家放棄佢，我咪乜都冇晒咯。就會主要呢幾樣嘢，同埋第三就係年齡咯。你所謂自己相信嘅年齡同美貌咯，即係社會嘅接受到咯，即係怕佢會覺得哦，你已經係某一個歲數啦，係啦，你應該要揾一個人安頓落嚟啦，或者係啊，你都已經或者不安全感咯，即係覺得如果有一個對方，我可能翻工辛苦，或者我萬一俾公司炒咗，都有個人幫我墊底嘅嗰種安全感，你可能就會覺得我冇咗佢就好似冇咗個水泡咁。所以係有幾個唔同嘅切入點㗎，唔係得一個。有啲就係習慣咯，即係已經習慣有個人，我習慣有個人可能過時過節陪我，我寧願有個唔係咁好嘅人，明知佢未必對我好好，但係我都唔想要變成得返我自己一個。你有冇即係會發覺自己會一直重複咁樣吸引某一種男仔㗎？唔同嘅歲數時段會有咯，但嗰陣時因為係你嗰個人生成長經歷啊嘛。即係當你闖過下一關，你吸引下一關，吸引啲男仔又會唔一樣嘅課題咯。即係你要明白人生戀愛路上係唔同嘅課題，無論你已經結咗婚、未結婚、離婚中，定係你係單身拍拖、拍緊拖中、猶豫中、分手中，你一定會有唔同嘅課題俾你㗎嘛。人生中係係啦，咁我覺得會之前可能比較中意一啲我得不到的男生，即係向高難度挑戰啦，係啦，或者可能會覺得一啲對我忽冷忽熱，我嗰時好容易字叫咩上頭啊，即係好容易中意呢種係啦，即係好容易會覺得啊，佢中意我定唔中意我咧？我好想知道，係啦，即係我係比較嗰種係好想要確定性，我就會覺得咁你即係中意定唔中意啫？咁你就會開始好想話我有啲咩可以做到，然後令到佢確定啊，咁樣嗰種情況咯，確定性咯。咁我哋有冇辦法咧去分辨到我係真係中意呢個人啦，定係想透過佢證明自己得到被愛？我覺得要諗下你係咪俾付出緊嘅同時，係咪想要求對方俾翻嘢你？因為如果你付出同時係希望對方俾翻嘢你咧，其實呢個係一個 business deal，係一個 business transaction， 係個交易，佢唔係真係愛。因為你係希望你要俾翻嘢 investment 啊嘛，return on investment。但係如果你真係愛一個人，如果個天有粒掣俾你，你撳嗰粒掣就會將你全部嘅好運同福氣俾咗嗰個人。嗰個人可能經歷緊啲難過嘅時期。跟住然後嗰人唔會知道係你撳呢粒掣嘅。但係你撳咗呢粒掣，你嘅福氣轉移咗俾佢，佢會幸福開心嘅。而你睇佢唔會知道係你做咗呢件善事底下，你都會願意為佢去做呢件事咧，
其實我就會覺得呢個可能係真愛，嗯因為譬如話真愛係你嗰朵花唔屬於你，係佢喺個花圃度。係但係你會好欣賞朵花，你會好珍惜佢，好錫佢。你希望小王子嗰朵玫瑰唔知我冇睇小王子，係啊，但係跟住然後就即係你可能希望佢風吹雨打底下你去保護佢。嗯但係如果你係中意一朵花，你唔係愛一朵花，你會覺得佢好靚，欣賞佢，係你摘咗佢翻屋企，然後你可能有一個禮拜睇住佢好，跟住佢就會凋謝，然後你就抌咗。OK 少少唔一樣。係。OK，咁所以咧喺療愈一段關係嘅時候咧，係未必只係兩個人處理兩個人之間發生嘅事，都可以要諗下以前點解會咁樣啦，然後你點解會吸引咗呢一類型嘅人啊？一定要做翻啲童年嘅療愈咯。係啊，咁咪你根本你會不斷 reloop 翻同樣嘅 topic，係咯，咁只不過唔同人啫嘛，換咗個人啫嘛。係咯，所以你就後嚟就做咗一件都好有趣嘅事啦，你開始主動研究男性心理學。係，因為其實嗰陣時嗰個雙魚男令我好傷心，跟住我就開始學星座。其實當時都仲係上網啦，互聯網要係 search，跟住然後我就印晒嗰啲嘢出嚟，整咗本簿，跟住就去睇，慢慢去學。係，跟住慢慢就喺星座上係分析得幾叻嘅。係啦，跟住係啦，跟住然後就比較容易去了解點解某個星座個男仔可能佢有某一種嘅原因。其實你綜合埋一齊，就算每個星座可能唔同，其實佢都係俾緊啲兩性建議你㗎嘛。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後尾就開始有嗰個動力去研究咯，去想了解除咗星座即係男性咧，怕男性中意咩類型嘅化妝啊，中意女仔咩嘅微表情啊，約會嗰陣我記得有一啲好舊嗰啲網站咧，嗰陣時仲係講緊呢啲，即係啲唔同文章一篇一篇咁樣。當時我就一篇一篇文章咁樣去睇，去慢慢學咁樣。哦，OK。咁你喺你即係呢個學習嘅過程中啦，最顛覆你同自己原本嘅諗法嘅係乜嘢？我覺得係原來唔係男人追求女人咯，其實原來咧係女人係首先釋放 signal。令到男人覺得收到個 green light 係示意佢可以追你，所以先開始動作。就算排喺酒吧入邊，個男仔主動走過去個女仔度攞電話號碼。因為我以前就覺得一定係要男追女，一定要係男追女，先代表佢中意我，先代表佢有 interest。但原來唔係。當我學嘅過程，我發現原來係個女仔先可能望一望去嗰個男仔度，係睄一睄，跟住可能隻眼望到對方，跟住移一移開隻眼，後尾又可能再望一望個身，又可能側一側，跟住個男仔收到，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需要講嘢 non-verbal 嘅 signal，跟住佢先去追個人咯。先走過去咯。咁其實即係男性佢都要一個確定性，佢先會去。我諗應該係如果你比較識得去釋放一啲願意可能接受求偶嘅 signal 啦，個男性先至去比較有 action 咯。即係其實好多時候佢話係女人可能開始釋放出呢種我願意考慮你啦嘅 signal，先至會吸引個男士去有動作，而即係可能60%左右咯，而唔係大部分其實係真係男性表面好似好主動，但其實已經女仔係已經係第一個叫做真係釋放出信號先嘅。所以呢個係顛覆我嘅諗法，即係我發覺原來唔係一開始係我淨係坐喺度等就得嘅，原來我係要有俾都要幫下對方嘅。但係幫嗰個唔係叫你去倒追，唔係叫你走去問攞電話號碼，係兩回事。OK，係啦咁樣。呢個都顛覆咗呢個我以前嘅認知喎。所以學 non-verbal body language 嘅 clues，係啦，即係唔係叫你側頭要幾多3-7面咁樣啦，好辛苦啊嘛。嚇，只不過有啲好細微嘅你一啲 signal 係個男性其實佢自己不自覺潛意識會 pick up 咗，而佢覺得你係對佢有興趣。OK。係啦，去鼓勵佢做一啲行動，係啦。OK，interesting。OK，咁如果一個男人真正投入一段關係咧，同埋享受曖昧咧，通常有咩行為上嘅分別啊？我覺得我覺得要睇兩樣嘢先嘅。如果享受曖昧個男仔可能好快對你出手，但係就算你真係覺得唔緊要啦，我都願意嘅，之後佢可能會冇乜點聯絡。但係嗰個男仔係如果佢好願意同你傾一啲多於身體上啊表面上嘅嘢，譬如可能佢自己言談間會講起我想知道我哋兩個
之間各方面夾唔夾嘅，因為其實長久關係嚟講呢方面都好重要，即係佢自己會提起。當然有啲係好醒嘅啲花花公子，睇佢係咪真係特登提起啦。不過佢有啲位可能佢會問好多你深入嘅嘢咯，即係怕你嘅觀點啊，你嘅價值觀啊，你點樣睇咩啊屋企啊或者其他嘢，佢開始問起一啲係唔係表面嘅嘢，你就會覺得佢開始向住呢個匹配度。去睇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比較認真開始去考慮，或者你進入咗嗰個佢覺得你可以考慮係咪一個認真對象嘅範圍咯。OK。但係如果你係一個齋係短期關係咧，其實個男仔根本唔會去花咁多時間啊，去真係去了解究竟你有啲咩價值觀。佢就想知道你會唔會同佢係啦，可以得到佢想要嘅嘢啫嘛，明唔明啊？係啊。喂，但係咧男仔咧有一招咧成日用咩忽冷忽熱啊咁樣咧，咁究竟係代表佢第一搞清楚先，個男仔係咪真係好忙先 ？OK。係啊，首先其實你揾對象，第一你要先知道其實佢嗰刻係揾緊啲咩關係。有啲女仔會覺得我可以改變佢嘅，佢話佢淨係想揾短暫關係，我可以變到長關係嘅，係可能有10%咯，但係你係大部分時間落喺個9% 個 range 度，係啦，即係唔係冇可能，但係你值唔值得你花咁多時間咯？你同佢可能輕輕你俾翻10% 嘅 attention 佢，然後成事嘅，咁咪你好彩咯，係啦。但即係話大部分時間你要先搞清楚個男仔喺而家人生係咩階段。譬如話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佢話我離緊婚啊，打緊官司啊，又或者可能係佢可能翻工好忙啊，搏緊升職啊，或者可能你點知佢升職使咪調職啊？係咪先？即係其實當時你會因為男人係一個唔可以同時進行太多嘢嘅人。女人可以嘅，係啦，所以男人係佢會好願意將集中力放喺一樣嘢身上先嘅，或者係將嗰件事成事先，跟住然後佢先至會去做下一件事。所以你要先搞清楚嗰一刻你係進攻定係守，即係攻定守啦。你要明白究竟嗰個男仔嗰一刻係願意接受感情啊，定係有啲嘢之後可能都有機會會，如果佢突然間可能對好熱情，突然之間冷淡嘅，可能因為佢收到啲消息。公司佢調職係咪？或者可能屋企人可能年紀大病，佢要翻去鄉下照顧嘅，咁佢會好理性咁諗，就係覺得未必得啦呢段關係，因為我已經要可能離鄉別井去翻第二度地方或者成嘅，咁你根本其實你唔知背後原來有啲因素係影響緊咯，所以唔好一開始覺得因素係你，未必係你，唔好成日都覺得話一定係我唔夠靚，我唔夠溫柔體貼，或者我上次約會講錯啲乜，或者我肥咗5磅。唔係，好多時候亦都有其他因素影響，但係你要先搞清楚究竟個男仔係咪 available，去想要有一段考慮一段長久啲嘅關係，同埋你都要先了解嗰個人個觀念，但係唔好直接問啦，你想唔想結婚啊？咁樣得太直接，即係你要先了解個婚姻觀咯，即係你可以問下你兄弟姊妹有冇兄弟姊妹啊，或者有冇嗰啲堂哥堂妹啊嗰啲佢哋而家幾多歲啊？佢哋咁佢哋結咗婚未啊？你係人哋嘅 uncle 未啊？即係你。旁敲側擊啲，你就可以聽得出。佢話可能我大哥未結婚嘅，終身單身嘅，二哥已經離咗婚啦，第二段婚姻。咁你咪大概知道，你可能你跟住就問下，咁你自己有冇話呢兩個唔同嘅？係啦，咁你有冇話自己哇？咁你見到你會唔會好驚啊？或者你咪旁敲側擊下咯，唔好直接問咯。係啦，係啦，明白。好啊，咁以上就唔可以單靠一個行為去判斷嘅，咁都要綜合，係啦，同埋如果個男仔覺得真係中意你咧，佢自己會主動去揾你。因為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好忙咧，我係唔覆人信息嘅。係啊，我成日都俾人睇啦，我連你嘅信息都未必覆緊，成日俾人鬧，我連父母都鬧我，做乜唔覆信息？但係其實我發覺好多男仔真係10個有8個啦，8個半啦。係真係你唔覆咧，佢會再 send 第2次，再 send 第3次，再 send 第4次，直到佢真係 get 到你覆佢。所以其實如果真係有興趣嘅人，佢不斷係會令你知道咯，係你有興趣咯，係啦，係啦。但係如果你真係俾佢鬧爆你，你真係有錯嘅，你道歉咯，話真係好對唔住，即係唔好揾藉口啦。你就話真係唔好意思，好對唔住，我真係好忙，前排可能屋企啲事，我冇覆到你，我道歉。係啦。唔好扮清高，唔好黑面，錯就要認，打對企定。係啦，睇你有幾中意嗰人咯。冇興趣就唔使認錯。好。
係啦，係咁如果今集咧某個部分咧係令你有共鳴嘅話咧，歡迎你嚟留言話翻俾我哋知，你有冇曾經因為害怕而失去一個人啊？又或者忽略咗自己嘅感受？咁記得大家訂閱我哋啦，Round One Studio 啦，咁同埋分享俾每一個可能淨係需要聽到呢段話嘅朋友。咁我哋下次見啦。